大家有冇發覺，你越係好努力，但係咧運氣總係爭啲。其實唔係你天生運氣唔好噶，而係心裏邊咧你埋藏咗好多年嘅心結咧，無形中咧擋住咗好多嘅好運。咁好多人咧習慣咗咧就係委屈自己，體諒人哋啦，以為咁樣咧就會有好人緣、好姻緣、好機遇。但係往往事實上咧，成日受傷害嘅都係自己。咁歸根究底咧，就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喺屋企長期被否定啦，或者長期咧就被比較。咁呢啲心結咧埋藏咗喺我哋嘅心底裏邊咧，咁喺我哋長大咗之後咧，就會形成咗呢個嘅自我否定。咁不知不覺間咧，就會拉低咗我哋自己嘅磁場。咁好多人咧嘗試咧用唔同嘅方法咧去調整自己嘅情緒啦。但係總係重複又重複嘅內耗啦，同埋咧好似覺得咧好委屈咁樣。咁呢個嘅原生家庭嘅心結咧，埋藏咗喺我哋心裏邊嘅創傷咧，其實單靠自己睇下書啊，或者聽下歌啊，咁咧都未必可以走出到呢個嘅困境嘅。咁如果咧你都想咧去走出呢個情緒嘅卡點，清理翻咧你咁多年嘅內心嘅糾結咧，咁喺評論區留言爆改。咁免費領取爆改人生手冊，喺呢一個嘅手冊裏邊咧，都會有好多嘅方法可以幫到你嘅。